Sam 師傅，今日星期六 call 我入嚟做咩呢？梗係開工啦，唔開工有咩做？入嚟先講。大家好，帶大家嚟到呢個將軍澳嘅寶盈花園睇下呢個兩房單位，啱啱裝修好嘅，啱啱清潔完啦，佢都係全爆裝修啦，做過晒，鋁窗都換埋嘅。咁大家點解見到呢度而家咁暗呢？就俾大家睇下個客都做咗全屋嘅智能家居嘅，咁你見到 Aqua 嘅電製面板啦，咁佢都幫我 set 咗，撳一下呢個掣，全屋嘅燈咧都會着晒㗎啦。咁當然你可以自己選擇係淨係着部分嘅燈啊，或者其他功能咁樣啦。咁呢間屋咧一個好有型嘅後生仔住嘅，咁所以大家陣間睇到咧啲用色啊，同埋我哋設計嘅風格咧都比較後生型格啲嘅。咁首先大門啦，我哋揀咗隻比較嘥料嘅款式，但係咧出嚟嘅效果都幾靚嘅。你見咧紋路嘅方向咧係好多種唔同咁樣嘅。跟住咧就裝咗小米嘅電子鎖啦，頭先講過啦 ，Aqua 嘅電製面板，然後門口呢度裝咗幅大嘅全身鏡。好，咁另外右手邊呢邊咧，着條燈帶先，我哋都用咗輕觸式嘅開關燈掣啦，可以校光暗嚇。雖然應該都唔會特登去校噶啦。咁樣呢組簡單儲物櫃咧，入面都做咗個電掣，有需要嘅時候，譬如吸塵機可以喺入面插電咁樣啦。咁可以望下呢邊就幫個客裝咗啲幾靚仔嘅掛鈎啦，可能冬天翻到嚟掛件褸咁都幾方便嘅。咁呢一幅咧廳嘅特色牆就用咗一隻唔係太深，亦都唔係太淺，偏中間嘅灰色嚟做特色牆嘅。咁上面呢個木殼咧，大家可以一路望過嚟睇睇。咁舊底咧呢度有條震嘅，但係條震嘅高度咧就唔係好夠掛冷氣嘅。咁咧我哋就索性包咗佢嚟，跟住下面做翻條燈帶，咁樣咧就更加突顯呢個廳呢幅特色牆，咁啊更加搶眼啦嚇。咁呢部新款30嘅冷氣都係正嘢嚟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咁講翻呢組櫃啦，呢組櫃就延伸過去，呢隻明國延伸過去，做咗2.5尺嘅條子。咁如果即係我設計上唔覺得唔做咧，就單調啲嘅，都係一個普通門口獅子櫃咁樣咯。咁側邊做燈帶滲光。咁如果夜晚咧，因為呢度有做燈槽嘅，夜晚咧淨係開呢啲燈帶啊、燈槽呢啲光咧，都幾好 feel 嘅。即係坐喺度睇下戲咁樣，較暗啲燈光係啦。好，咁牆身方面都係用咗乳膠漆啦，然後鋁窗全部新換嘅。咁嚟到電視櫃呢度啦，咁都做咗一個簡單嘅 display 櫃啦，黑鋁框玻璃，兩邊燈帶，遙控開關咁樣啦。咁中間呢一倉咧就用咗而家比較常見嘅做法，一個架筒燙出嚟，咁其實我都覺得幾好用嘅。你啲機啊、成啊可以藏晒喺入面，其實都幾方便嘅嚇。咁呢度將會掛電視啦，咁大家可以望一望上面，又係我哋常用嘅，用翻家私物料生態板嚟做翻套燈槽。咁呢邊就單邊嚇，走廊呢一邊咧就兩邊嘅。咁燈帶方面咧，我又會擺翻張相咧，係用邊一隻線型嘅燈帶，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嗰啲燈光滲出嚟咧係會出好多嘅，即係呢一個距離會出啲啦，同埋唔會有一條黑氣咁樣嘅。咁咧追到櫃呢一邊就碰翻個木殼收口咁樣。所以呢個廳咧都幾喺燈光上咧都幾多變化嘅嚇。好，跟住就咁呢個電視櫃呢度就亦都做咗2尺嘅條子啦，就同另外一邊
呼應翻咁樣啦。呢個而家呢個廳咧，好似空間感好闊落，但係當然係因為未擺餐台啊之類嗰啲啦。但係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個客都聽咗我哋嘅建議，而家比較興米268嘅瓷磚。咁大家可以睇睇個效果，其實最大嘅功勞就係呢啲嘅瓷磚，會令到咧成間屋咧個空間感咧大好多嘅。同埋即係如果用6868啊，或者木紋磚啊，太多瓦口啊，比較細件咧，就未必會有喺空間感上未必會有嗰種效果嘅嚇。咁大家都可以睇睇呢隻磚，又係啲仿石紋嘅。咁佢微咧有少少喺燈光打落去就會睇到微有少少凹凸感嘅，但係又唔會話凹凸到藏到污跡咁樣咯。所以咧望落去咧成件事會立體好多嘅啲磚面係啊。咁呢隻磚而家呢個效果係用咗漱口粉嘅，就唔係用美縫膠嘅。咁嚟到廚房呢度咧，呢一隻門咧叫180度摺疊門，咁我都第一次做嘅。咁個客上網見到問我哋做唔做到咁樣啦。咁佢都有佢好處，亦都有佢唔好處嘅。我轉頭會喺廁所嗰邊同大家講。咁嚟到廚房方面咧，一組曲尺型嘅地櫃，擲籠嘅吊櫃啦。淨係做咗一邊嘅啫。咁呢一個廚房咧係有權做 U 型嘅，但係同客傾過，佢最後都覺得唔需要話覺得夠用啦，所以就留翻啲空間放雪櫃啊之類嗰啲。咁呢一個位咧就會放洗碗碟機啦，而呢一邊咧就會放洗衣機，呢個窿就會放洗衣機嘅。咁喺星盤方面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盤，680嘅見光。呢啲盤應該叫咩咧？應該叫日式嘅大陸盤。咁咧喺做功課上咧，我覺得就絕對交到貨嘅質料，然後價錢上都非常之親民，係。咁除咗大之外，有咩好咧？咁佢都有好多配件啊，俾你洗菜啊、晾乾啲碗啊之類嗰啲啦，刀架啊、剩啊嗰啲唔講啦。咁又係啦，你見佢咧個底部咧深度，我覺得好合理啦，同埋啲邊位咧咁圓咧，就清潔上就會好清潔好多啦。然後呢度飛利浦嘅濾水器，即出即飲啊、即吹即熱啊嗰啲基本嘢啦，同埋安裝方面咧都幾簡單嘅，都 OK 嘅，都係一個幾唔錯嘅產品。然後喺入面咧，佢係咁樣嘅，一部咁嘅機放喺度，咁樣啦，係。然之後吊櫃呢度咧就富士皇700嘅抽油煙機啦，上面咧就做咗上嚟成日做嘅上反掩門、上反摺門嚇。咁就係要講下好處唔好處啦。好處咧就特別好多啦，同埋靚仔好多。點解咧？因為傳統啲掩門咧，一定係即係就咁一對掩門、掩門就放夠老土好多，單調好多。咁摺門咧又係啦，你打開咗之後咧，你唔使即刻一定要攞咗嘢之後一定閂翻嘅，因為唔會頂頭嘅。掩門你打開咗攞咗嘢放咗嘢之後，一定要即刻閂翻，唔會頂頭噶嘛。咁我可以放翻落嚟啦，係。咁然後下面咧就做咗兩個大櫃桶，入面有一個暗桶嘅，呢個淺啲就可以放啲餐具啊、筷子啊、叉啊之類嗰啲啦。然後下面就做咗重磅路軌，白龍嘅重磅路軌。咁呢啲一啲簡單嘅櫃桶啦，又係啦，廚櫃一定要做啲櫃桶先至好用嘅。咁瓷磚方面咧，我哋都係經常咁做噶啦，又係800嘅瓷磚，中間咧就睇唔到打橫嘅瓦口啦。
咁燈帶呢啲基本嘢啦。咁台面石方面都係用翻 Quartz 房嘅，今次用拋光面嘅台面醒石，做咗前擋水，後面冇做後擋水嘅，直接用美縫膠啊。咁美縫膠咧就可以做得比較幼啲、靚仔啲，唔會發毛啊。咁呢個廚房喺用色上咧，上下左咧都要用咗同一隻色嘅。咁好多種組合噶嘛，有同一隻色，上下左同一隻色啊，上深下淺，上淺下深啊。咁大家可以睇參考下同一隻色嘅效果。咁跟住咧上到去上面就係我哋常用嘅防霉調子假天花啦。呢個單位呢個廚房咧就用咗木色嘅。咁配兩支射燈，方形嘅白光，咁亦都有暖白光、黃光揀嘅呢度就用咗白光啦，咁出嚟嘅效果，呢個廚房嘅用色上我都覺得簡單得嚟幾靚仔嘅。咁跟住嚟到走廊方面咧，就講一講廁所啦。咁廁所咧係比較唔常見嘅，用外掩，即係通常你一定係掩入咁入去噶嘛。咁呢個廁所咧都係用咗呢隻180度嘅摺疊門，然後做咗兩個通風百葉，咁咧個廁所就會通風乾爽好多啦。咁首先要講講點解呢個廁所要向外掩啦道門，因為咧好型嘅呢個單位咧，佢個廁所咧個深度比較淺啊。咁如果你用普通嘅掩門咧，咁樣掩埋嚟，咪會頂馬桶咯。或者你可以用一啲舊式啲嘅巴士門啊、PD 門啊。當然 PD 門其實就解決咗嗰個問題啦，唔使向外掩啊。但係 PD 門咧就喺設計上就冇咁靚仔啦，直接講啦，就冇咁靚仔。係咁，所以咧最後我哋就同個客傾過啲好處唔好處，咁選擇咗呢一隻180度嘅摺疊門啦，咁樣用嘅一樣有得鎖嘅咁然後洗手間方面啦，呢個門口咧同佢改過嘅，因為之前咧喺分配上咧又係3樣嘢，企缸、馬桶、面盤櫃3樣嘢分配得唔好。呢個位咧個企缸俾佢管住咗，咁窄得滯，咁所以佢改個門口褪過咗幾寸嘅。咁咧如果改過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望一望。如果計得準數咧，3樣嘢就係啦，企缸、浴屏、門口嘛。咁浴屏同門口咧，如果計得準數就碰貼晒。咁門口嘅另一邊咧，又係碰貼嗰個面盤櫃，咧就真正做到用盡成個廁所嘅闊度啦。1、2、3樣嘢貼盡晒。好，咁企缸，咁呢個廁所咧瓷磚上咧就用咗同一種磚嘅，牆身同地下都係。咁又係啦，一定要對翻瓦口啦，派瓦係絕對唔可以 hea 啦。灰色假天花，呢個廁所肉襯灰色就靚仔過襯木色。呢條瓦口對翻。地漏咧，我哋都係會做喺地下嘅，掃水會方便好多啦，做翻個交叉。斜水斜向個窿度，電子廁所板啦，做翻食水同埋電掣。然之後咧，呢種風格深色瓷磚，深色少少工業風嘅瓷磚，配深色嘅木紋咧，會好好睇嘅。跟住石方面咧，就用翻呢隻深灰色。跟住美縫膠啦，美縫膠又係呢啲膠咧，呢啲位咧打得粗啊，好肉酸，係要打到幼先靚。咁鏡櫃咧就掩門啦，
做翻個電掣喺入面，櫃底做個噏位，可以拉條線出嚟。咁吹頭啊、剩啊嗰啲都方便啲。譬如你有電動牙刷，咪插住條線可以擺呢度，嗰個牙刷咪可以擺呢度咯。其中一個用法。咁講完廁所咧，咁呢度係走廊位啦，兩房單位啊嘛，主人房、細房。咁門款咧就都係做翻一樣噶啦，襯翻顏色。咁門方面咧，成個走廊嘅門咧個框咧都係用咗平框嘅，冇特別釘多條風口線嘅。如果傳統做法咧，就呢個位會多一個噏位嘅，係啊，望呢度就最清楚啦。係平框門就係咁嘅意思。平框門就係咁嘅意思咯。如果唔係平框門咧，就係好似入面咁樣咧，就係意思就係多一個噏位，就係咁嘅意思啊。呢條係風口線嚟嘅，咁樣咯。咁呢間細房咧就冇做家私嘅，咁做咗一個電動晾衫架。我個人就覺得非常之好用啦，都成日都介紹俾啲客用嘅。咁停止，跟住上升啦。上升咧，你會見到點解佢會唔會升到盡嘅？你見佢嚟到差唔多啦，嚟到呢一度咧就會停嘅。點解？因為你掛咗衣架喺度咧，佢如果上到盡嘅話，佢咪會撞個衣架咯。所以停到呢度咧就係俾你晾衫嘅。咁你要撳實上升，真係唔使晾衫啦。就升到盡就要撳實咁樣咯。譬如有客人嚟唔會晾衫咁樣升到盡咯。呢個一個我都覺得係非常好用嘅產品。好，咁大家咧帶大家睇埋主人房啊。咁主人房方面咧喺呢度講啦。主人房方面咧就做咗兩個仿被枕啦，跟住入面做翻個電掣，咁個用途係點樣用咧？即係譬如兩公婆一個電話呢邊，一個另外一邊咧，咁呢條線買長少少咧，就可以咁樣穿過嚟，咁啊大家就唔會爭用啦，咁啊閂翻佢。就係咁用啦，咁啊上面可以放下啲情侶照啊之類咁樣啦。跟住呢張床咧做咗油壓床嘅，手動嘅油壓床咁樣啦。跟住咧呢間房咧就從廳嘅特色牆嗰隻色係一樣嘅，但係呢一間房就4幅牆都係做晒灰色，然後天花咧就用翻白色嘅，咁你可以企上去嗰度。咁帶大家睇埋個衣櫃啦，就做咗開門感應嘅燈帶嘅，上下兩倉。呢個客就冇做油壓下拉嗰啲衣筒嘅。咁呢一邊咧都特登留翻一倉咧，係放一啲佢哋未洗或者好常用嘅衫啦。而家啲客都比較中意咁樣做咯，我都覺得幾方便嚇。咁一啲簡單嘅收納啦。咁係啦，電掣咧，如果即係譬如呢個格式啦，電掣係做喺個櫃側度就比較好啲。如果你特登留翻空位佢咧，做電掣喺牆身，跟住做唔盡個櫃就好似好嘥咁啊！咁衣櫃啊捧翻貼個門框、風口線咁樣，係咯，差唔多，停一停先。